收台啦大家，我哋聽晚打牌啊，好唔好啊？而家係咪興玩天月麻雀啊？不過天月麻雀冇我配音，我唔想玩佢。如果有一日天月麻雀嚟搵我配音，咁我哋就玩呢個天月麻雀，我哋去轉會，但係 PUA 佢哋都唔識我，佢哋都冇喺度，冇 PUA 到佢哋喎，寫上去自薦。即係我其實冇乜用吧，即係如果我係天月麻雀，我唔會因為我想用一個人去配音，所以出一隻新角色，只會係因為我想出一隻新角色，所以揾個人嚟配音，即係嗰個先後次序係唔一樣。廚師長佢哋呢中意打廣東牌啊，天月麻雀咪有得打廣東牌嘅。如果呢，我有份配音，我就會逼佢哋用嗰個嚟打。係咁，我都講下啫。咁啦，我哋聽晚開台打一牌，就咁話。